媽咪覺得有冇深啲讀咗1年啦，差唔多，覺得佢有冇進步到啊？對待人處事。咁啊覺得佢咧就大膽咗，成熟咗啦，比一般嘅女仔咧佢大膽好多。可唔可以但係個媽咪覺得開唔開心啊？個女而家又進步到，又大膽咗。比想象中好咯。咁喺呢年咧，我諗佢學咗好多嘢。咁以前嘅性格咧，比較咧就係文靜啲，而家咧就係咁你覺得阿森今日喺呢個活動裏面，佢有幫手做一啲可能統籌嘅嘢啦，咁可能接待啊、招呼啊，同埋可能會幫安排賓客啊嘅入座啊，你覺得佢表現點樣啊？ OK 啦，成績啦。有冇啲説話想同阿女女講下？